哋今日就係嚟呢個啦。好凍。我哋今日嚟到嘅係 Burnaby Village Museum， 呢度成立於1971年，係為咗慶祝 B 先生加入加拿大100週年而興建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ley Family。龍龍，今日我哋嚟到 Burnaby， 知唔知邊度呢？我哋今日嚟到 Burnaby 嘅 Burnaby Village Museum 啊，呢度咧係一條100年前嘅村嚟嘅，而家做咗博物館。咁我哋而家趁年尾咧，啱啱過 Christmas 嚟行一行，好唔好？好。呢度佔地約10英畝，係一個開放式歷史村落，重現翻1920年嗰時嘅 Burnaby 係點個樣嘅。年尾咧都有啲燈飾啊，覺得好靚喎，我哋過去影張相先好唔好？係人哋嘅屋。呢度係一條村嚟嘅，你睇到間學校啊，1922年啊，而家係2025年嘅，今日係 Boxing Day 啊，哦，聖誕節啊，棵聖誕樹好靚啊！1、2、3燒，跟住我哋就入村啦，睇下有咩睇先。以前嘅車啊，520啊，佢個唔要你啊！50 1、2，好，入去睇下。呢個係電單車嚟嘅。我諗呢度咧有間中藥嘅藥材鋪，好似係香港人開嘅，睇下。匯生元元活嘅參茸藥行，藥行啊，唔係藥行啊。打麻雀挑喎。唔識打麻雀。唔識打麻雀，遲啲教你。呢個係咪嗰啲涼茶？神農茶我寫住。中藥材加工，點解佢寫2次？一個繁體，一個簡體。有個關公喺度。你叫嫲嫲睇啊！1樓係鋪頭，係醫生同埋廚房，地下室仲有2樓係休息室。我話等緊嗰陣時，等緊煎藥嗰陣時可以打麻雀，有幾周到。1900年，哇，100幾年前啊！有個白紙櫃喺後邊添。跟住我哋嚟到印刷所，呢度保留咗以前嘅印刷機同埋設備。好大部啊！呢部機器。What's this？ 哦，呢個唔係郵局啊，係報紙啊，個報社嚟㗎。你睇下呢啲係嗰啲印刷嗰啲機啊，仲有啲排字粒嗰啲啊。你睇下，個打字機幾大？以前啲人打字仲喺度咁啊，冇 keyboard 嘅年代，逐張逐個字打出嚟。Royal Bank 呢個係古代 RBC 啊！職員同我哋介紹咗之前啲人呢係點樣嚟存款同埋借錢嘅。個夾萬有成6層㗎，想偷佢都唔容易㗎。跟住我哋嚟到原住民學習屋，呢度展示咗佢哋嘅手工製品同埋佢哋嘅傳統文化。一個一個加工，跟住最後出嚟咁出嚟睇係咪？即刻好唔好？好。跟住我哋嚟到戲院啦。好故事啊！呢個係以前啲人咧，啲小朋友冇戲院啊，冇電視嘅咧，就喺度聽呢啲故事。跟住我哋見到一部蒸汽機。轉啊，同佢轉，一路轉同一個方向。仲有一個跳舞嘅我。跟住我哋嚟到一個農舍，原來以前啲人係食呢啲嘢㗎。哇！以前嘅爐頭有埋抽油煙機嘅嗰陣時。
哇！下邊仲有焗爐添。哇！真係有焗爐啊！同而家嗰啲咧個 design 差唔多，下邊都係焗爐啊。可以泵水出嚟，泵咗地下水。而家冇嘅。我喺日本喺沙玩過。係咩？影相碟喂，唔係喎，你睇，仲有支好似 trumpet 嘅嘢 saxophone。呢個係嗰個 clarinet。trombone。以前嘅琴行都幾靚喎。佢一睇下即係早餐，龍鳳廚啊，日國自助餐。呢度展示咗唔同族裔嘅飲食文化，連我哋廣東嘅都有㗎。真係陰人啊！好咪鹹嘅一個啫喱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參觀下人哋以前百幾年前嘅屋係點樣嘅。下邊有個 basement。哇！呢度好大啊！哦，哇！呢棵樹好型啊！現場真係好型嘅，影出嚟咧太光。我朋友嗰啲。哦，死！火雞大餐，聖誕節就可能食呢啲或者感恩節。呢邊咧，嗱呢邊係客廳喎，你睇下。Sorry。我覺得 Christmas 個聖誕樹幾靚，百幾年前嘅屋就係咁喎。呢個第一個 bedroom 係嘛？哇！好似同而家嗰啲分別不大，係復古啲啊啲家具。有個天花板有燈嘅喎，而家嗰啲反而冇。浴室都差唔多嘅喎。哇！呢個頭先都有見過喎，就係嗰個煮食爐。我哋喺呢度出嚟啊，姑姐。搞笑，呢度仲有個細嘅用餐區，冇得上。好靚喎呢度。我見到有人喺度玩嗰啲扯鈴喎。Every time that Diablo goes over my arm and down the string, it puts more and more generates spin on the Diablo. It's really not. 跟住我哋嚟睇叮叮。呢部電車以前係好重要嘅交通工具嚟㗎。呢部車係1950年咧就退役啦。嗱，佢 number 係1223。係1910到1950年代，居民去唔同城市返工返學都係用佢㗎。漁人碼頭都有個咁上下㗎。一樣喎。未有電車之前呢 Burnaby 都係以農地為主嘅。有電車之後呢，就慢慢發展起嚟啦。旋轉木馬喎，陣間行過去咯，而家行個隧道先咯。哇！鏡頭係拍唔到出嚟嘅喎，呢度唔夠黑喎。冬天出得嚟行，梗係唔少得熱朱古力同埋爆谷啦。好味。點啊？熱死我啦！但係好飲。跟住我哋去睇旋轉木馬。呢個係超過100年歷史嘅手工雕刻旋轉木馬嚟㗎。啲人全部掉頭走啊！走啦咁。下次帶嚟玩啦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喺呢個私人咧，就咁樣行咗個圈咯喎，了解下呢度本地嘅一啲歷史啦。咁啊，當了解下啦。咁呢度咧聖誕新年期間咧，就係呢個城市我哋而家嚟嘅。咁啊，原本我諗住咧聖誕節嘅啫。但係林林病得太耐啦，所以都冇出嚟玩啦。今年聖誕節，今年咧就呢度行。而家好翻啦，就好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啦。嚟緊我哋有時間再拍多啲溫哥華呢度嘅生活影片啦，方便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同大家講乜嘢啊？Happy New Year！
係啊，好啦，2026年見啦，拜拜大家。因為呢條片出嗰陣時應該都26年啦。